你條友，信唔信我打爛你個嘢啦？打爛我嘅嘢，我記錄低啊！你記錄咩？記錄低你點我記錄樣咩啊？點樣嚟？佢走咗出去啊！你話打佢啊，翻嚟你有冇打啊？黐線嘅你啲人真係，我打你啲人啊！哦，即係你要我打佢係咪？傻嘅！你自己唔鬧佢，你唔講佢，我攔佢，你兩個喺度做乜嘢我都未知啊！攔佢做咩要鎖住道門？我今日都冇得同我講我嘢嘅。記錄個鬼！佢走咗出去，走翻嚟，你又話打又話剩，講到鬼死咁大聲，翻到嚟咁樣錯到咁樣你都唔教，又話下次。嗱，唔係我要打你㗎，係啲人要我打你㗎，知唔知？你唔使佢話乜嘢，你應該走去問阿婆，聽阿婆話會唔會打你？佢話會咁樣打先得㗎。你哋啊，得把聲㗎咋，又會學習，又會點樣，又點，覺得自己好巴閉，有冇做到啊？